死火嘅位。哎又死火，咦咩嚟？喂！唔得唔得！咩啊？邊邊啊？嗰度啊？過返嚟，唉，點解？呢個山頭一落唔係咯，換咗支靚地就落去。你又落二色佬啊？唔係嗰支一路唔係我冇換嗰隻啊。都得，兩邊都得。裝嗰支嚟㗎嘛。我以為你換咗嗰支。冇啊。咦，把風扇唔着，時着時唔着喎。又着喎。我以為單單啊，去咗冇嗰度啊，點？係嘛？屌你乜嘢冇嗰度啊？
呢度有擺啊嘛。阿謙衝嗰度啊！衝嗰度㗎，阿謙。掉嗰邊。一掉呢邊好上啦。嗰個位啊！挨住你嘅左邊，你唔好成日望嗰級啊！好啊！唔好死火先得㗎。反咗車喎，唔死唔得喎。新胎嚟㗎，大佬。我就係想問佢呢度直上得唔得啊？我直呢邊啊講緊，應該唔得，好似個窿咗。你衝呢棵草，屌我一行就俾嗰嚿嘢棘住咗。你衝咧就要望住呢一級啊！衝啊！你唔好喺呢度啊！你要呢度啊！點會揀㗎？上車，上車踩腳踏落上去。輸咗鞋底啊！輸咗個鞋底，應該係。上車啦！一踩腳踏落彈上去。我你加油啲！喂，點得？你哋新胎嚟嘅喎，成有啲啊流緊咗成啲啊，喂，流緊緊啊！後翻啲再上。咩？嗰度啊，唔係呢棵草呢度啊，係嗰度咧。你頭先衝。唔係，我嗰邊哦，草嚟啊！凹嗰度嘛，凹咗。唔係衝過級咁高。我以為你呢度有個。啱好啊！你草嗰度咧上啱好啊！唔係喎，呢度喎講緊。咩啊？呢度阿石呢度呢個位有。係唔好意思，我頂住你啊！唔係掹冇哎呀去，哎呀，掹落去。勾住個唐太頭先，掹極都掹唔到啊！好，應該啊，執起，我即係流緊晒油。哎呀，好。喂，係咪阿謙隻腳嗰個位啊？頭先左腳嗰個位啊？而家嗰隻腳嗰度嚼啊嘛。哦，呢度咧一定線㗎嗰條胎。好，我仲衝咗大級嗰度添。好，